不丹呢係亞洲一個內陸國家，佢係位於喜馬拉雅山山脈嘅東邊，北邊呢就同西藏接壤，而東邊、西面、南面呢就同印度為鄰。雖然不丹只係同中印兩國接壤，但係不丹呢距離尼泊爾同埋孟加拉呢都非常之近嘅。香港呢係冇直航機去不丹嘅，最近嘅方法呢就係經過曼谷轉機啦。不丹呢個國際機場呢係我見過最細嘅國際機場之一，但係亦都係我見過最精緻嘅機場。喺行李帶上邊呢，居然有宮殿嘅模型。咁去不丹呢係唔可以自由行嘅，必須要聘請當地嘅導遊。咁呢位呢，就係我今次呢個 trip 嘅導遊 Rinchen 先生啦。大家都聽過 GDP 啦，衡量一個國家嘅經濟呢，好多時就會講呢個國家嘅 GDP 係幾多，或者人均 GDP 係幾多。但喺不丹呢度咧就唔興講 GDP 嘅喎，呢度興講 Gross Happiness Index， 即係話咧快樂咧係最重要嘅。喺不丹周圍咧都可以見到國王一家四口嘅相，真係可以感受到佢哋嘅幸福快樂㗎。不丹人相信咧，將呢啲物品順時針咁轉，或者圍繞住建築物順時針咁行咧，係可以帶嚟好運嘅。In Buddhism, whenever we kind of come across some religious monument, we always have to walk into a clockwise. So if you walk into clockwise, your bad karma that you have accumulated in the past life and the present life will be removed, and then you gain a lot of good karma. 呢條鐵索橋呢係14世紀嘅時候由一名藏族僧人唐東加波所興建嘅。相傳呢，佢就興建咗108條類似嘅鐵索橋。大家睇到啦，雖然經歷咗700幾年，但係呢條鐵索橋呢依然係非常之硬淨。睇嚟嗰陣時嘅做工呢係非常之精湛嘅。呢個108座佛塔係紀念響2003年嘅一場武裝衝突中英勇犧牲嘅不丹士兵。響90年代末期，一批響印度阿薩姆邦嘅分離組織同印度發生衝突，敗退咗之後呢，佢哋就逃往不丹嘅境內，建立咗一個個營地。不丹政府呢就嘗試同呢批非法入侵嘅武裝分子進行談判，咁但係呢，佢哋都依然唔肯離開不丹嘅國境。於是2003年嗰個時候呢，不丹皇家陸軍就採取咗軍事行動，對呢批武裝分子進行驅趕。呢個亦都係不丹響呢100幾年嚟呢唯一一個軍事行動。呢個108座佛塔呢，就係用嚟紀念響該次行動中犧牲嘅不丹士兵啦。最初聽講不丹係一個全民食素嘅國家，但係當地人呢其實都會食用少量嘅肉類嘅。咁我呢位導遊先生呢，佢間唔中呢就會食牛肉啦。咁另外當地人食飯呢，幾乎每餐呢都一定配有芝士嘅。Soon to me myself, yeah. 好嗱，呢個呢就叫做 chili cheese 啊，咁係辣椒芝士。個芝士味十分之重啊，而且又唔算好辣喎。如果大家去過西藏呢，相信都會見過呢種五彩旗，分別係藍色、黃色、綠色、紅色同埋白色，咁佢哋分別代表咗5種唔同嘅元素。黃色代表土地或者地球 Earth， 綠色代表水 Water， 紅色代表火 Fire， 白色代表空氣 Air， 藍色呢就代表空間 Space。咁喺不丹到底有咩手信係值得買呢？
咁不丹同西藏一樣呢，係盛產冬蟲夏草喎。咁呢種 A grade 嘅冬蟲夏草呢，一條呢就12.5美金。咁呢就係呢位師傅呢親自上山採集嘅呢啲冬蟲夏草，咁係絕對 A grade 嘅 A plus grade 嘅 quality 啦。咁呢度呢就200蚊美金啦，總共18條蟲草。喺不丹呢有一項獨有嘅文化喎，就係對男性嘅生殖器官呢就有一個崇拜喺度。周圍咧都可以見到男性生殖器官嘅圖騰。So Rinchen, I found that in Bhutan people worship penis. Why is that? In Bhutan, this is a very common to see these paintings and hanging on the house roof. The main reason in the olden time is that we are with the very less population, so we want a fertility. And then one purpose is to ward away or drive away the evil eye, and then also the gossip about you. And it is some kind of a protection. 如果冇嚟過虎穴寺嘅話呢，相當於冇嚟過不丹。虎穴寺呢就位於海拔3200米咁上下，所以正常由市中心行上去嘅話呢，要經過一條比較斜嘅山路先可以到達。一般嚟講呢，行上去虎穴寺呢係要上山嘅，條路比較崎嶇。但我哋今次選用咗一個比較特別嘅辦法，先苦後甜，就係先行上山，去到一個 camp site，喺嗰度過一晚夜，養足精神。第二朝起身呢，再由 camp site 沿住山路往落行，一路落山呢，就可以去到虎穴寺啦。半路上山途中呢，就開始落起大雪，真係凍到手腳都麻痹啊！ How do you feel the trekking in Bhutan? So we are very close to the campsite, and the snow welcome you.雖然真係好凍啦，但係上到 camp site 呢，可以遠眺到喜馬拉雅山山群嘅日落景色，覺得一切都係值得㗎。喺帳篷裏邊都算幾暖下。第二朝起身嗰時候呢，雪呢已經停咗啦。向北邊望呢，可以睇到好壯觀嘅喜馬拉雅山山脈。咁我哋就由 camp site 落山行去虎穴寺，一路落去呢個溫度呢就慢慢逐漸回升。終於行到去虎穴寺啦！呢個係不丹必去嘅景點嚟嘅。相傳公元8世紀嗰陣時候呢，印度一位僧人蓮花生大師就騎住一隻老虎經過而家虎穴寺所在嘅洞穴，喺嗰度降服咗妖魔之後呢，咁佢就喺嗰度進行冥想，然之後呢就將呢個佛教呢正式傳入咗不丹啦。
響1692年苦月寺正式興建好，其後就成為不丹最具影響力嘅一個佛寺啦。遊客進入苦月寺呢係有非常之嚴格嘅規矩，包括唔可以影相啦，同埋進入佛寺之前呢一定要除鞋嘅。行完成2日山真係非常之攰啊！梗係要試下呢度不丹嘅傳統熱石浴去消除黑疲勞啦。不丹人呢就會喺河流附近呢搜集一啲石頭，咁呢啲石頭呢就富含咗礦物質。咁呢啲燒紅燒熱咗嘅石頭呢，就會被夾入去抌入室外嘅一個水槽裏邊。咁水槽裏邊嘅水呢，就會被快速去加熱。咁再喺室內嘅浴缸水上面呢，加咗唔同嘅草藥。6日嘅不丹之旅呢，話咁快就完結，可以睇得出不丹人民呢對於物質同埋名利呢係睇得非常之淡薄嘅，佢哋更加多呢係會追隨自己內心嘅喜悅。我覺得呢一點呢，好值得我哋去反思一下我哋對生活嘅態度。好多人每日營營役役，就係為咗金錢同埋物質上嘅享受，但係呢啲嘢呢，只不過係表面，而且終歸有一日呢，都係帶唔走嘅。我哋都好需要反思一下，我哋活着奮鬥嘅目的到底係為咗啲乜嘢嘢？